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歡迎嚟到 Chit Chat 街嘅第三集啦。咁上集我提到我去做 rotational work 嘅，亦都就係3日喺 Team A，2日喺 Team B 咁樣啦。雖然呢兩條 team 都係做緊一啲 support 類型嘅嘢，但係 Team A 呢就係我做一啲 trader support 嘅。冇事嘅話呢，我就一路睇住我哋 team 內部嘅系統，睇下有冇人上報一啲 case 啦。如果佢上報咗嘅話，我哋就做一啲跟進咁樣嘅。然之後我就向條 team update 翻啲相關嘅數據啦，包括 trader 嘅嗰啲電話啊、背後嘅嗰啲數據啊、每條線嗰啲背後嗰啲資料啊等等咁樣啦。我覺得我喺呢度做嘢比較有限，而且我自己就好重視同人哋互動多啲，同埋溝通多啲呢樣嘢嘅。但係我覺得我目前呢條 team 佢所做嗰啲 project 啊之類嗰啲，全部都係透過 email 啊或者 Teams 啊同人哋做溝通咁樣咯。並我覺得係少咗一啲人與人直接嗰啲溝通，所以我都係覺得同呢條 team 有時候嘅風格就唔太夾咯。不過好在 manager 都幾好人嘅，就幫我揾咗一條 team，佢咁啱遲啲有個實習生，遲啲要去做 relocation 啦，所以佢遲啲就唔會喺呢度做啦。我可能去頂替佢個位都唔定。但我就講翻佢嗰條 team 係做啲咩先啦。佢嗰啲呢就主要係做 user 嘅 desktop support 嘅，通常都只係幫一啲即係上門過嚟揾我哋幫手嘅人嘅。亦都係偶爾咧間唔時會 host 一啲 teaching session 啊，即係教一啲新嘅設備啊，嗰啲 features 啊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開會啊之類嗰啲咁樣啦，同埋都會為嗰啲同事介紹一啲新嘅嘢啊、新嘅設備等等啦。呢一度嘅氣氛就比較 chill 嘅，相處起嚟亦都比較輕鬆啦。咁工作嘅內容亦都符合我想要嘅，所以我嗰2日喺另外一條 team 嗰度做呢，我覺得我成個人就放鬆咗好多咁樣啦。咁第二個部分啊，就係講下啲分享環節咁樣啦。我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社會啊、或者科技產品啊，或者一啲遊戲嘅一啲睇法啦。我見最近 Apple 宣布咗推出一個新嘅方案，叫做 Apple Creator Studio 嘅，每個月俾12.99美金，即係大約港幣100蚊咁樣啦。佢就會將 Apple 旗下嘅所有創意設計軟件都放入去嘅，即係譬如 Final Cut Pro 啊、Logic Pro 等等啦。亦都係就係覺得每個月俾100蚊就可以用晒呢啲所有嘅軟件啦。呢個其實幾好嘅，因為我覺得呢個可以喺更加慳錢嘅情況下，可以用到更多呢啲創意嘅軟件啦，即係俾嗰啲相關嘅人士啊，用一啲比較低嘅成本嚟創作一啲東西啊，咁樣就相對嚟講比較慳錢啲嘅。因為呢個原本每一個軟件呢都係獨立分開賣俾啲使用者嘅，譬如 Final Cut Pro 我冇記錯，好似都要成接近1000蚊港紙啊，我覺得都好貴咯。雖然呢個係買斷嘅，但係始終可能都有少少負擔不起咁樣咯。另外我自己都學緊剪片嘅，學 CapCut 啊同埋 DaVinci 啦。CapCut 我呢家就主要用 CapCut 嘅，但係 DaVinci 呢都係有時間嘅話我先至會學咯。其實呢套 Apple Creator Studio 呢，老實講都幾打動咗我個心嘅，都令到我嚴重考慮緊到底要唔要入手呢個方案呢？因為我都用開 Apple 嗰啲機嘅，即係譬如 Mac 機啊嗰啲咁樣，我哋都希望試下用 Final Cut Pro 嚟試下剪下片，睇下嗰啲質素係點樣嘅咯。咁另外啦，相信大家應該都知道嘅，美國搞咗一個1年1度嘅 CES 啊，即係國際消費電子展嘅。我喺目前見到有2個產品對我嚟講係幾有趣嘅，包括啲概念機啊，同埋啲未來應該會推出嘅。首先就係 Lenovo 嘅一個概念產品啦，就係叫做 Legion Pro Rollable 咁樣嘅。佢原本係一個普通16寸嘅 laptop，但係屏幕兩邊呢可以拉一個 extended monitor 出嚟，就變成最長24寸咁樣咧，即係變成一個好長嘅長方形咁樣嘅。咁呢部 notebook 咧就變咗由一部文書機就變咗一部可以隨身帶得到一部遊戲機咁樣啦。成個概念我都幾有實用性嘅，因為市面上都有一啲 extendable 嘅外置 monitor 啦，無線有線都有嘅。但係總言之呢個都係額外俾多啲錢去買啦，即係就算買咗你都要喺屋企或者喺個 studio，你要特登揾個位出嚟
擺嗰個 external monitor 噶嘛。我覺得呢個 Lenovo 呢個 notebook 呢個概念其實幾好嘅，因為又實用又慳位啦，即係對嗰啲有需要嘅使用者嚟講。我如果遲啲佢推出咗嘅話呢，我亦都想試下入下手咁樣嘅，試下打機啊，譬如 Forza Horizon 啊，或者原神啊、NBA 2K 啊呢啲咁嘅遊戲咁樣啦。另外闊 mon 呢 Excel 其實都好有用嘅，因為可以一次過睇到好多唔同嘅 column 嗰啲 data 咁樣啦。另外一個產品我都想比較 share 嘅就係 HP 嘅鍵盤型 mini PC 啊，佢外形基本上就係一個鍵盤嚟嘅啫，但係佢鍵盤入面呢就包含咗個 RAM，應該包含咗 CPU 之類嗰啲嘢嘅。你用嘅時候呢，就只需要駁個 mon，跟住駁個 mouse，應該就用得噶啦。所以就咁睇上去呢，雖然我哋睇個外形啫，冇實際嘅示範啦，所以係具體點運作嘅呢？佢對具體係真係點樣使用呢？我亦都係幾好奇嘅。同埋就咁睇呢 CES 其實都係證明咗我哋人類嘅無窮嘅創意啦，以及各個公司所體現唔同勇於嘗試嘅心態啦，喺市場上面試下啲水溫，並且期待啲消費者嘅反應點樣啦。如果呢個產品嘅反應好嘅話，咁當然啦，嗰個公司一定會加大力度去推廣或者去生產多啲呢啲類型嘅產品俾啲使用者嘅，係咯。咁第三個部分啦，就係隨便傾下偈。或者 share 一啲見好有趣嘅嘢啦。我喺 Thread 嗰度呢，見到有一個 post 係嚟自 YouTube 官方嘅，就係話你哋喺2026年第一部睇嘅影片係乜嘢啊？因為我見到80%嘅嗰啲留言全部都係話 unskippable advertisement，即係不可跳過嘅廣告。如果呢啲對於冇買 YouTube Premium 嘅使用者嚟講，呢啲廣告其實係好煩嘅，因為譬如舉個例子，你打開 YouTube，你就係想睇遊戲攻略，你睇下嗰一關係點樣打嘅，跟住打下打下，你到終於步驟啦，跟住突然之間個廣告彈咗出嚟，咁就我覺得會影響成個遊戲或者成個你對於睇嗰個攻略點樣運用喺遊戲嗰方面嗰啲節奏咯，即係好嚴重影響到呢樣嘢嘅，同埋。我哋開 YouTube 係用嚟睇片嘅，唔係攞嚟睇廣告嘅。咁所以啲廣告真係好鬼煩嘅呢啲嘢。好彩我 join 咗家姐佢哋嘅家庭 plan 啦，所以我都係會睇唔到嗰啲所謂嘅喺片入面嘅嗰啲不可跳過嘅廣告，其實幾正嘅。同埋另外呢，最近睇完《尋秦記》呢套戲都幾多人睇嘅。我覺得呢部戲係幾值得好睇嘅，雖然呢個《尋秦記》係喺20幾年前喺無線嘅電視已經有啦，不過呢個睇套戲嘅話呢，我就直接感受得到成個劇情啊、成個故事線啊、佢嗰啲成個緊張程度啊、精彩程度，我覺得都會好好咯。佢係將一啲未來嘅科技帶入去古代中啦，咁有人呢係嘗試喺度更改佢嘅歷史，但係你呢啲歷史都唔會有所改變嘅，即係呢部電影俾我嘅一個 lesson 就係任何啲歷史係唔會做到任何改變嘅。咁俾我諗起樂高忍者嘅其中一句金句就係 change anything, change everything。咁即係話喺過去帶來嘅結果就成就到呢家咁樣嘅世界或者咁樣嘅事啦，係咯。我覺得《尋秦記》都係值得俾大家睇下嘅，有時間嘅話都可以睇一睇啦。另外佢同百力滋又有合作啦，又出咗啲朱古力條，我買咗2盒翻嚟。雖然我未拆，不過我都好想睇下佢入面嗰啲卡，我係抽到啲咩出嚟咁樣嘅。咁以上就係本集嘅內容啦。有咩可以 comment 留低？我每一集如果你哋有 comment 留低你哋睇法嘅話，我都盡量會覆一覆嘅。咁希望大家鍾意啦。呢集係咁先，拜拜。